民以食為天，出嚟旅行最緊要就係食得好、住得好、安排夠貼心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潘，今次我同太太參加咗一個中國美食文化之旅。係啊，我哋全程14日，由西安開始，一路去到成都，再由重慶上咗郵輪遊三峽，然後再落埋大灣區，行程豐富，一路食一路玩。淨係諗起啲黑珍珠同埋米芝蓮美食，已經口水都流晒。準備好未？我哋一齊出發！嚟到西安呢個咁有歷史嘅城市，我哋梗係玩穿越啦！你睇下，我哋有幾多皇帝同埋妃子喺度？一陣間我哋出去呢條長安街嗰度威好唔好啊？好嘛，對住鏡頭 say 個 V 字啊！耶！8000個兵馬俑咧，佢哋個面容咧可以係完全唔同嘅，同埋初出土嘅時候，有啲咧甚至係有顏色嘅，係燒製出嚟嘅顏色嘅。你睇睇呢個。終於坐到咧，我哋中國最厲害嘅高鐵啦，感覺咧真係好舒服。嗰個速度咧係平均都去到200幾公里時速嘅，都幾勁嘅真係。同埋咧全程咧最勁嘅地方，佢好靜啊，好穩定嘅，好舒服。
嗱，我哋嚟到成都咧，四川省啊嘛，梗係去試下川菜啦。呢一間柴門會咧好犀利啦，因為咧佢係米芝蓮1星，再加黑珍珠1鑽，哇嚇，好犀利喎！嗱，我哋呢個年頭咧出嚟玩咧，其實咧就唔好慳嗰少少。今次我哋呢個美食團咧，真係幾豪華嘅。咁啊，除咗美食正之外咧，我哋住嘅每間酒店，歐柏旅遊咧都規定係咩咧？都係喺2024年或之後建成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一來啲酒店好新啦 ，OK； 二來其實國內嘅煙民比較多啲，佢哋通常咧，如果舊嗰啲酒店咧，你點搞都有少少煙味。但係今次我哋咧，哇！全部啲酒店，嗱，我淨係介紹呢一間俾大家認識。呢一間咧係一種南洋風味，有少少係好似殖民地式嗰個感覺。咁你睇下佢哋所有嘅佈置啊、地磚啊，而至到嗱，睇睇啲樓底啊。哇，10幾尺高，仲有嗰啲咁嘅設計咧，全部都係好有風味，好有感覺。就算咧我哋唔出去玩 ，stay 喺酒店啊，一樣嗰個感覺咧，哇，好 relax， 好正，非常之好嘅。我希望咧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團咧係絕對大家係值得嚟跟一齊去玩嘅。哇！我哋今日真係有運行啊！一嚟到第一個基地，睇下已經見到3隻。我哋離開啲熊貓啦，離開成都啦，跟住去食重慶火鍋。我哋向重慶出發。哇！嚟到重慶，梗係要食火鍋啦。而我哋今次咧 ，TripOppo 安排呢個火鍋咧，緊要啦，係一個健力士紀錄大全嘅火鍋。因為咧，整邊嘅山邊啊，全部啊都係呢間鋪頭嚟嘅，大到咧
曾經試過有成萬人一齊喺度打邊爐、食火鍋。嗱，我哋嘅團友咧已經全部安排好晒啦。呢邊咧全部係我哋化晒嘅。喂，打個招呼，同鏡頭你好啊！嗱，好嘢啊！
嚟到廣州，梗係要飲茶啦！呢個飲茶文化嚇係廣州一個特色嚟㗎嘛。咁啊呢間叫做點都得係嘛？真係犀利啊！個名已經改得㗎，真係幾好啦嚇。再加上咧，哇啲件頭咧比得上我哋多倫多喎，覺唔覺啊？香港嗰啲反而細粒喎，呢度啲大大粒。你就係睇下呢個，哇！超級孖條，大過我個面，犀利啊真係。不過又幾鬆化喎，OK， 好啦，嗱，仲有嗰啲叉燒包啊，每個男人要2個，OK， 唔該，而家攞，唔係食唔晒啊，哇！呢餐真係正啊，仲有一個要講講，每人1個椰子雞燉雞湯，真係好正。之寶啊脆皮糯米乳豬，全部攞7斤重嘅豬嘅啫，有標準嘅。哇！跟住你睇下，燒到咧外脆，然後啲糯米釀入去，哇！內軟正。呢個要介紹下啦，因為咧原來咧。呢間店啊，每個月賣1000幾個嘅，台嚟親都會叫呢個叉燒酥，因為啲叉燒咧係即叫即燒，然後再做嘅，所以咧即燒出嚟夠晒新鮮，同埋啲肉汁咧，哇，好豐富嘅。嚟啦，起飯。呢個犀利啊！呢個叫做斗門水蟹冬蓉羹。首先咧，師傅咧喺側邊咧係煲咗一大煲嘅冬瓜蓉先，淨係嗰啲味已經非常之吸引啦。跟住咧之後加啲鮮拆嘅蟹肉，而家試下咩味先。哇！熱辣辣，好鮮味，同埋咧好清甜，唔錯唔錯。好潤咩？哇！呢個亦都係以前咧宮廷先至食到嘅黑毛節瓜酸菜煮尋龍魚筋，龍肉未食過，魚筋有機會食下，試下先。哇！又爽口又彈牙喎，正！
後會有期，後會有期，後會有期，後會有期。眨下眼咧，我哋呢個中國美食文化之旅又到尾聲啦喎！大家一路睇片，有冇跟住我哋一路流口水咧？由西安到成都，三峽郵輪睇呢個長江三峽，而至到我哋熟悉嘅大灣區，我哋唔單止咧享受美之蓮同埋黑珍珠嘅美食，咁仲有沿途哇靚爆鏡嘅風景啦，同埋好多人情味嘅故事啊！咁唔知大家透過影片咧，感唔感受到我哋呢個叫做味蕾同埋心靈一個響應咧？嗬！嗱，跟呢個歐柏旅遊去旅行咧，真係又開心啦，又放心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咧，就好快就會去第二個地方噶咯噃。咁大家記得一路關注住我哋，話唔定我哋可以一齊去旅行咧。拜拜。拜拜。因為呢啲平時我哋喺嗰度冇機會食㗎，係係啦，好似你火鍋咁樣，係呢度嗰啲世界級嘅真係冇機會，有得食我哋都唔捨得食啊！係啦，嗱，你以前都有去過其他嘅團㗎啦，係啊，咁嗰啲叫做維持生命餐啊嘛，係啊，係嘛？咁但係今次嗰啲每一餐，就算唔係米芝蓮，唔係黑珍珠，都係咁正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每餐都正，係食得好飽，由朝食到晚㗎嘛，由朝食到晚，咪好咯。係啦，以前團咧，你通常你係出去食一餐，翻嚟又咪冇一餐係咪？係啦。咁一路餐餐免費，所以一路繼續食。哇！真係正啦，係咪？正係啦。OK。一流，一流啊！一流啊！真係係點一流法形容下先得㗎？你嗰啲食物咧，即係都好啱一般人嘅口味咯。嗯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嚟到四川啊，咁我哋諗住啲嘢都係會好辣㗎嘛。但係佢哋全部安排就翻我哋，係啊，就翻我哋廣東人嘅口味。啱啊，但係又唔失嗰個本地嗰個嘅味道。講得好啊！係啊，你話完全唔辣咁就冇四川味㗎啦嘛。係啦，呢樣好好呢樣。係啦，咁啊除咗呢個美食之外咧，我哋叫 Leo 係真係一流。你要點名嘅。係啊，一流啊呢。點一流法啦？好有愛心。好哦。個安排好仔細。係。咁同埋。有求必應。係。照顧周到，照顧周到，係啊，咁將嗰啲安排得順利，係咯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去到個陌生嘅地方咧，就感覺到係好緊張啊咩咁，但係完全好放鬆。係咯，咁好多時你哋都係喺差唔多喺最後啦。係啊，你會發覺呢度都喺最後，你嘅最後，你都照顧住你哋。啱啊，係咪？確保每一個隊員都唔會走失。唔會，呢樣嘢好緊要啊！啱啊，係啊，所以真係好難得有咁好嘅一個領隊，咁專業。你覺得之前我哋住啲酒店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好靚㗎，好靚㗎，係咪啊？好靚啊！咁各方面安排都好啊。各方面係好。係啦，咁啲餐廳啊、食物啊各方面又點咧？餐廳啱食，食得好勁多，食得好勁啊！有冇漲到啊？呢幾日發覺自己。今次我哋食真係住同食真係好豐富，好高級，太豐富啦！好似今次我哋係點啊？高級人民啊！冇啲嘅機會食得咁靚啊！即係我去好多次係今次你哋真係個個都 VIP 係啊 VIP，仲有公司喺嗰個cruise 嗰度啊，由先級我哋去4樓 VIP 到6樓 VIP，啲風景又咁靚咁正，真係最好就係全部嘅 upgrade，我哋都唔使俾錢。係啊，又佢哋總公司包曬嘛。係啊，又嗰啲行李幫我哋寄去，又請嗰啲人幫我哋搬。OK，多謝，今次好開心，多謝歡謝，多謝 Neil，多謝。係喎，我一定要投訴。大件事啦，投訴咩啊？太多嘢食，太多好嘢食啊！搞到我哋個肚腩都大咗啊！陰公。嗱，咁